一樣嘢其實好多人都想知嘅就係點樣揀花膠啦。咁其實花膠最緊要就係嗰個紋理咧，或者係第一件事，首先其實係花膠係咪真花膠啦？如果唔係真花膠，其實都可以慳翻啖氣嘅。咁至於話真花膠咁，其實最主要講就係話講究厚身啦，因為嗰個質感問題，同埋就係煲出嚟嗰個療效應該就係越厚身係越好嘅，所以你見到嗰啲好厚、好大塊嘅花膠咧，就賣得非常之貴咁樣。好，咁講講我呢度有4款花膠啦。咁首先講講呢一款啦，呢一款咧就唔係我哋嘅產品嚟嘅。咁其實就係我媽有次去大澳旅行，咁去啲你知嗰度好多啲漁民啊賣嘅海味鋪咁樣買嘅。咁呢一種叫薄身花膠，其實好細隻嘅，隻隻都差唔多呢個 size。咁其實煲出嚟我覺得都可以嘅。咁但係話至於功效啊啲咁嘅嘢，咁就唔係一般我哋講嗰啲補身啊咁嘅樣啦。但係譬如我哋煲下鮑魚雞啊花膠咁樣，其實都 OK 嘅。咁薄身啲，咁呢個價錢大約係180蚊，我稱嗰度應該大約係5至6兩到啦。咁計翻一斤大約400-500蚊左右，咁其實即係自己選擇啦。咁但係我覺得都可以，因為其實譬如喺大澳買支持翻本地嘅漁民，咁我相信呢啲佢哋都係自己做多㗎啦，咁都係一個選擇嚟嘅。咁至於我另外一款啦，呢款咧就係大約600蚊一斤左右啦。厚過頭先嗰塊大澳嘅花膠少少，咁煲出嚟大致個效果相若啦。咁但係大塊啲，咁嗰個觀感上會好啲啦。咁食用口感我諗都差唔多㗎啦。咁所以大家都可以即係作為一個參考啦。咁我自己覺得咧，譬如我嚟做補品咧，呢一隻花膠片會比較好少少嘅，因為其實見得到個紋理，即係頭先講靚花膠就係厚身啊嘛，咁同埋嗰個紋理都好緊要嘅，滑身啲。咁你見到其實隔離嗰啲比較巢啲啊，多啲痕啊咁嘅樣，咁即係嗰個質素上就會稍次啦。咁但係呢啲就會比較好少少啦。咁至於一般平時食用啊，或者即係愛嚟炆花膠啊，或者燴花膠咁樣，其實呢隻花膠筒啊近年都比較流行嘅。咁但係相對上就會薄過隔離嗰隻。咁當然你話出邊有一啲花膠筒都係好大隻嘅，咁其實都會一啲選擇啦。咁但係我自己話我嚟平時煮嘢食咧，咁可能呢隻會相宜少少。咁我就所以選擇咗覺得呢一隻係花膠筒係比較好嘅。即係譬如我有個拿手嘅小菜就係呢個火鴨汁燴花膠筒，咁其實用呢隻做個效果非常之好嘅。咁但係至於話譬如話想補身啊，或者有啲講話大陸婆生完之後食花膠，咁其實呢啲咁嘅花膠片2-3片咧，其實已經可以煲到一個我諗四碗仔左右嘅湯出嚟啦。咁嗰個效果出嚟都非常之好嘅。咁我覺得如果譬如話你愛嚟一般補身啊、燉湯啊嘅，依隻會比較好嘅選擇。至於一般譬如煮食啊，攞嚟燴冬菇啊，攞嚟燴翻佢嘅咧，咁呢隻花膠筒係一個好嘅選擇啦。咁至於有其他地方會有賣到一啲更加靚嘅花膠筒啊，或者甚至更加大嘅花膠片，咁當然會更加好啦。咁但係話呢啲其實大約1000蚊左右嘅一斤嘅花膠片，咁你日常食用或者定期食用都比較划算少少啦。咁當然隻花膠筒就譬如700零至800蚊左右，咁攞嚟煮餸，其實因為佢一斤大約都有幾十筒，咁你可能每餐只係用到5至6個花膠筒咁樣嚟，就已經做到一碟餸啦。咁其實嗰個價錢就相宜少少，你可能講緊計翻每次只係需要70零蚊咁樣就可以煮一餐餸咁樣。咁呢個就係我今次嘅介紹。咁如果將來譬如我手頭上有啲更加靚啊、更加大隻嘅花膠，咁亦都會俾大家睇睇嘅。咁希望大家覺得我嘅資料有幫助啦。
我睇翻段片咧，就發覺自己講漏咗一隻。咁其實呢一隻咧就叫做花膠粒嘅。咁近年喺啲屋村嗰啲攤位咧都見到有得賣㗎啦。咁其實呢隻同頭先啲花膠個處理唔同啊，因為咧呢啲佢唔係曬乾嘅，係用油炸咁樣，即係價錢上亦都爭好遠嘅。佢大約15蚊一兩啦，即係大約係200蚊斤左右啦。咁其實個價錢聽落去爭好遠嘅。咁但係因為其實最主要就係佢經油炸就唔係曬乾啦，咁變咗個功夫上咧，佢唔需要花心機去曬乾佢咁嘅樣。咁療效上邊咧，咁我諗應該同頭先嗰啲就冇話啲相比㗎啦。咁但係譬如日常食用，我嚟炆冬菇啊，或者炆豬肉，其實都幾好嘅。咁我之後都會有段片咧，都會視頻去用佢哋一齊炆冬菇咁嘅樣啦。咁呢個都係一個選擇嚟嘅。咁希望大家即係多啲認識啦。咁下次再見。